係咪冇色嘅手鐲就會平？係咪冇色嘅手鐲就唔襟睇？今日我將工廠新出嘅呢啲總水嘅6位數，甚至乎7位數嘅冇色嘅手鐲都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睇完可能你個觀點就會改變。台面嘅呢紮，你乍睇上去係咪都冇咩顏色？嗱，首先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對嘅7位數嘅手鐲，全部咧都係冰種太陽條。你睇下打側睇佢係咪起晒熒光？上邊一墜嘅飄花，但係仔細睇佢全部都係浮起身，非常之靈動。剩低嘅部分一圈嘅冰白色，令到佢非常之通透同埋光潤。另外呢條嘅銅手鏈咧，我自己非常之中意。上邊嘅飄花好靈動啊，你望上去俾人一種感覺好寧靜，但係咧好高貴同埋有質感。呢兩款嘅綠飄花咧，一直都係行家中意收藏嘅朋友咧最中意嘅一啲器型，亦好符合咧好有閱歷、中意新中式嘅朋友睇用呢啲咁靈動嘅綠飄花。嗱，大家睇睇呢條完全無色咁樣，但係佢種非常之老啊！你打側睇望上去咧，佢嘅光咧係由內而外散發出嚟嘅，成條冰冰透透，佢有少少天空藍嘅，俾你好治癒嘅感覺。咁呢種嘅條型咧就好啱日常戴噶啦。呢種手鐲好符合好低調優雅嘅朋友。另外嘅呢兩條都相當唔錯，呢條咧滿圈嘅起熒光，摸上去愛不釋手，Q Q 彈彈嘅膠潤感，呢啲咧就種好老、水頭好足嘅代表啦。所以呢種嘅手鐲咧，我哋自己都係愛不釋手嘅。仲有呢一手都係銅手料嘅品質，但係全部都係冰種起光嘅，裏邊一點點嘅飄花點綴一下。正因為佢飄花若隱若現，所以咧佢俾人一種舒適感。咁就俾大家睇睇真正嘅藍飄花啦，成條嘅飄花咧好活咁飄喺上邊，就好似一個流動嘅氣場，每一個角度去睇咧都係愛不釋手嘅。有啲朋友話，我中意嘅綠色咧更加辣一啲嘅飄花啊，嗱就係呢一條啦，一點嘅辣綠，點睛之筆。如果係中意柔和啲綠色嘅滿圈嘅朋友咧，就係呢一種啦。呢種嘅手鐲咧，我哋嘅行家就非常之中意啦。望上佢嘅底裝清澈透亮，非常之乾淨同埋舒服嘅，成條嘅綠色，再加上咧冰種嘅嗰種透手感，呢種咁冰咁透咁老裝嘅一條手鐲咧，一直都係啲行家離唔開眼嘅，非常之難得。你慢慢去欣賞佢嘅時候，你係咪覺得咧就好似將大自然嘅磁場同埋能量聚喺手腕間咁樣？呢一條咧就更加之綠啦，羅冰非常之均勻嘅一條果綠色嘅手鐲。何謂行家貨？就係呢種咁完美，顏色咧咁均勻，種水咁濃厚嘅代表作啦。呢一條咧亦都係好耐人尋味，冰飄蘭花，再加上一抹嘅雞油黃，亦都係有中意刺灼燒咪咪嘅朋友、生意人嘅首選啊！每一條咧佢都好似每一個唔同嘅人嘅性格，有啲人中意優雅，有啲人中意低調，有啲人中意霸氣，有啲人中意氣場滿滿。靚嘅手鐲一定要親手去觸摸，慢慢去睇。你唔好再聽人講冇色嘅手鐲就平，冇色嘅手鐲就唔襟睇啦。你細細品，慢慢摸，我相信你知道錢錢喺度講緊乜嘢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